ASMR Nanas。 Hello， 歡迎嚟到 Nana 催眠診所，我係你嘅治療師 Nana。你係第一次過嚟呢間診所嘅，咁我同你做介紹先啦。呢間診所呢，會幫你揾到你失眠嘅原因啦，跟住呢，同埋會幫你催眠嘅喎，咁你就可以享受一下瞓覺嘅樂趣啦。咁因為你係第一次嚟啦，所以我要同你寫一啲基本資料先嘅。咁呢，我會用呢本簿嚟幫你寫一啲基本資料嘅。咁唔該，想請問你嘅名係咩名啊？咁想請問你嘅年齡係幾多？咁你嘅電話 number 係？咁你嘅婚姻狀況係點㗎？我想要埋你嘅住宅地址。得啦。咁我入返啲資料先。得啦。治療就會開始㗎啦，咁你坐喺呢度等一陣先。係。咁喺治療之前呢，通常呢，我哋會飲返杯茶先嘅。小心。咁呢，點解會飲茶呢？咁就係因為呢，呢啲茶葉係會有啲安神嘅作用㗎喎。譬如好似呢個咁，佢係薄荷綠茶嘅，係一個好出名嘅牌子所研發出嚟嘅茶啦。咁佢可以俾人到一種好 fresh 嘅感覺啦，同時令人好安神嘅作用嘅。
咁所以我哋治療之前呢，通常會沖杯茶畀我哋嘅客人，咁就可以緩解佢哋嘅焦慮感啦，同埋佢哋嘅緊張感。或者瞓覺之前都可以飲嘅，因為佢唔算太濃嘅茶，唔怕瞓唔到覺，反而會助眠嘅作用嘅。係咪好好飲啊？咁我哋而家開始治療咯喎。咁你失眠呢，其實好多嘅原因都係因為你壓力嘅問題嘅啫。咁一係講下你最近有咩壓力？用呢本簿寫返低。你最近點解會咁辛苦啊？明白。咁我而家清楚晒你啲憂慮啊，啲壓力嘅來源啦。咁不如我哋做一個深呼吸，深完呼吸之後，再慢慢諗返呢件事，好冇？咁同我一齊深呼吸先，吸，係咪而家好返啲啊？咁呢，其實呢，頭先你啲壓力呢，我都寫晒喺呢張紙嗰度噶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唔需要為咗呢啲小小嘅事而煩惱。雖然你而家覺得唔係小事，但可能你未來睇返呢件事嗰陣時，你會覺得點解我要為咗呢件事煩惱呢？人生始終會經過唔同嘅階段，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挑戰。你只要盡自己最大嘅能力，你就可以好好㗎喇。因為你要知道，
係世界上最好嘅人，所以唔使再為呢件事擔心，因為你要相信自己，你係一定得㗎。你要畀你有自信畀自己，咁樣人哋先唔會睇唔起你。就好似呢張紙咁，你頭先啲壓力嘅寫晒喺呢張紙上面。其實撕碎佢係一件好簡單嘅事情，我有時都會咁做㗎。寫啲壓力喺張紙嗰度，睇清楚自己嘅壓力源，咁你就有咩好怕嗰種，因為你已經清楚你自己焦慮緊啲咩，咁你就會揾到佢嘅事源去解救返呢件事。咁我哋可以將個壓力源撕碎佢。咁嘅話，你冇壓力啦。其實人生就係咁㗎啦，唔會一帆風順，但係你要知道嘅係，人生有好多事情都係預計唔到㗎。咁既然發生咗嘅話，咁就要好好面對。可能係上天畀你嘅考驗。你睇下，再撕落去，你嘅壓力源咪冇啦。其實佢只不過係你人生嘅一部分嚟嘅咋，唔使為咗佢而焦慮㗎，知唔知啊？雖然我咁樣講你好難明，但我想你知道嘅係，你已經好好㗎啦，你已經好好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不如我哋而家瞓覺先啦。既然你壓力源都揾到啦，我推薦呢個眼罩㗎。呢個眼罩呢，係蒸汽眼罩啦，我有陣時都會用佢嚟瞓覺嘅，因為呢，佢眼罩入邊呢會有一啲薰衣草嘅香味啦，同埋呢會令到，即係佢會發少少熱啦，令到你個眼睛得到舒緩嘅感覺。而佢嘅薰衣草香味呢，令到你有安神嘅作用嘅，同埋佢好好嘅。佢呢個呢係獨立包裝嚟㗎。咁呢，你就唔使怕，就係用一個而浪費晒全部。咁第一陣呢，我會幫你戴上去嘅。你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呢，就係有緣啦，佢帶陣薰衣草嘅香味，跟住入邊中間呢，有個白色嘅發熱貼嘅，咁佢可以幫你按摩你嘅眼部啦，令到你嘅眼部呢有呢個血液循環，令到如果你覺得眼攰嗰陣時呢，都可以敷一敷嘅。
幫你帶上去先。戴上咗之後呢，你可以瞓覺，掩埋對眼，有冇喺隔離呢？會俾你聽啲心跳聲啊，咁你就會好好休息㗎喇。敷完啦，係咪好舒服啊？咁歡迎下次再光臨啦〜